正喎。上面嗰個單位咧就係慘啦嗰個，而家連埋隔離嗰棟都開始入邊都着火啦。哇！燒埋出嚟添啊！哇！燒到啲樹啊喂！燒到樹啊喂！大鑊啦，都講咗啦。哎呀，冇啦，呢度冇啦，呢度啲棚架燒晒啦。係冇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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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冇啦，真係冇啦。唉，大鑊啦，唉，大鑊啦呢度。呢個就同我哋啱啱開始嗰度差唔多。係咯，同我哋啱啱開始見到嗰個一樣啦。冇啊，佢而家一路咧會燒埋成棟，即係而家本身係左邊咧，右邊都好快燒埋啦。依家，哎呀！哎呀！哇！呢度啲熱氣都 feel 到添啊，直頭呢度 feel 到啲熱氣添啊！哇！燒通頂，哇！